啲箭，哇嚟嘅！啱一架炸，快死佢啦！你哋啊，哎呀，哎，個頭盔又打一個新嘅頭盔。我打咗好多戰利品啊，所以我決定快啲換咗錢先。誒，第一條褲俾你。村長屋企啊，去到。村長有咩換？哇！死埋，點解咁快已經有22嚿鐵啦！即刻買翻2把劍先。買2把啦，梗係要。仲有啲剩餘嘅嘢。由於睇過其他實況啦，所以我決定用呢啲錢呢就，唔係行錯路添。去買藥水啊！好重要嘅藥水啊，係呢個川褲馬賽克川褲啊！有咩藥水？治療藥水。其實治療同回復有乜分別呢？我想知。飛錢藥水貴喎，嗰啲買翻啲平嘢算啦，我都係。立即治療，我真係呢個係慢慢回復換啦，梗係要真係我一知啦，之後慎重起見啊，買多支力量藥水啊！咦，天黑係就要瞓覺，明日再戰劫雲村啊！攞多啲，預期應該攞多1把嘅太初刀啦，太初劍啦，希望可以。如果唔係係好難打得入礦工洞穴㗎。出發。行啦，衝啊！喪 B 等我啊！嗱，啱啱見到有隻喪 B，而家打呢就啱啱好啦，因為我入把太初劍啊，無敵嘅，基本上可以叫係前期無敵啊！一打會飛到好遠嘅嗰隻喪 B，或者係 skeleton。哇！嚇親我，受死啦！飛落街啊你！飛落街！哇，幾遠啊打得睇下，我仲識擒樓梯嘅呢啲喪 B，聰明咁多嘅。哇，點解唔多嘅？有屈機嘅呢隻喪 B。我死過啊！我死過呢啲，哇！你估出嚟，哇！你拉佢出嚟打，落水啊你！哇，飛到幾遠？打高爾夫球啊，唔係籃球先啱啊！唔好飛到咁遠咁得，我打你唔到。哎，死咗啦！睇下我啲咩先？係嘛？劍啊，二郎劍啊，價值5個鐵㗎，呢度係超級貴啊，所以係就對鐵靴添啊！條褲不死黑星，好似呢個勁啲喎，用呢條啊，梗係蘑菇衫。打細怪梗用二郎劍啦，真係上樓上睇下先。既然有隻 Journal Zombie，應該就好多其他細怪。
啊，點解冇回復飽食到嘅藥水嘅咧？應該出埋有埋咪幾好。我聽到好多蜘蛛，我聽到蜘蛛聲。哇，係咩？我嗰度呢度係邊度？唔敢出嚟，死啊你！哇，你乜嘢我睇唔到喎，真係。啊，蜘蛛眼又應該好有用嘅，後期呢度有個位喎，唔知咩冇用嘅。嗰度有隻 zombie 啊，呢度係庭院啊，好靚，可以眺望呢個結雲村嘅景色。哇，點啊？咁我咧就俾你。我真呢個其實呢個唔應該係場景地圖以外啦，已經係。唔係應該，等下先。仲有其他地方要探索。哇哇哇！嗰啲係紅石火炬。哇！光大區入邊，你睇佢哋有幾咁文字。我已經深入敵陣啦。紅石 torch， 哇 creeper， 哇哦 no！ 勇者今日犧牲咗啦。咦，可以換到多一把嘅。唉，啱啱好多一把 good 啊！太初刀啊，換到咪太初劍啊！加上我已經有4格嘅防具啊，應該夠打嘅。再好似係幾多支藥水啊？我而家等下先，唔計治療藥水啦，力量藥水唔計啦，梗係。3支嘅回復藥水，我有4把刀啊，應該夠做嘅。4把刀，我決定我入手多個藥水，買多支回復藥水。唔係咁，個鐵咧？咦，我個鐵咧？去邊啊？咁喺度㗎，偷我個鐵！唉，用錯刀斬佢先，咁唔會斬死咗佢啊？好驚喎！好啊，你死咗未啊？未死，好彩啫。如果唔係死咗，真係唔知點算。出發啦！呢個時候要礦工洞穴啊！我一嚟已經聽到，哇！呢啲廢裝備就唔好用呢啲打佢，普通貨色啊，用劍打佢算啦。誒，我仲有10件，我唔記得換先。哇！裝備啲鐵出嚟嘅嘛，鐵做嘅裝備應該係。哇！飛到老年咁遠啊！啱啱隻裝備出嚟個，哇！又係。哇！佢裝備唔係跌一個鐵出嚟咩？喺度執咗。Creeper， 哎，落去 Creeper， 我冇開飯。咦？食支藥水先，冇食住都係。殺埋呢隻zombie啊！我先去攞佢把劍啊！佢把好似係鐵劍嚟嗰啲。係啊！呢把太初劍嘅面前，可以跳舞啊！定可以飛天係。
為佢有埋個頭盔啊，所以佢防具我諗應該仲勁過我喺我之上。唔好打爆我玩份個劍啊！喂，我冇辦法食到啦，俾人收死啦我！死啊！打到何言何語啊！你打呢隻嘢，死啦死啦！終於死咗啦！跌咗2把劍啊！唔係1把咋跌咗，好過冇啊真係！或者打咗啲防具都爆晒啦接近。唉，死咗佢先。等啦，換埋啲嘢再嚟個挑戰。哇，好多怪喎呢度真係。我已經打到有冇怪啊？有骨頭，換到，唉唔夠買多把劍添。腐肉骨，跟住仲有啲箭，換到3嚿。咁佢睇添，唔係喎，呢個係雙人喎，黐線。真係失敗。趁呢個時候唔買太初劍啦，買多幾把刀入去。快衝啊！瞓覺先衝。而家咪夜晚，仲未天黑晒。快瞓覺。好啊，係就出發啦，真係要。沿路上有好多裝備都要等住我殺。我食一支活潑藥水入去先。齊裝啊，應該可以叫做齊裝啊。咁就仔。咁順利應該可以，條片就停喺呢度啦。多謝各位嘅收睇，下一集就應該係打大佬噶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呢，就 like 條片啦，可以訂閱我啦。下面留 comment 啦。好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再見。